今集為大家介紹呢一對嘅 consonants。咁佢哋點解要擺埋一齊介紹呢？因為佢哋發音嘅時候條脷嘅擺位係一樣，但係佢哋嘅唔同咧就係上邊呢個好似 S 咁樣嘅符號，呢個發音嘅時候咧係 voiceless，同埋佢係強噴氣。voiceless 咧即係你摸下自己條聲帶，你發呢個音嘅時候咧，聲帶唔應該震嘅。而呢個好似 Z 咁嘅符號，呢一個咧，佢係 voiced，即係話發音嘅時候聲帶需要震，同埋佢係弱噴氣嘅。好啦，示範一次咯。佢哋發音嘅時候咧，條脷舌尖係靠向上邊門牙嘅後邊，好似呢一幅圖咁，靠近上邊門牙嘅後邊，或者叫做上齒齦啦，嗰度係條舌尖靠近佢，跟住啲氣咧就喺條舌尖同埋嗰個上齒齦之間噴出嚟。試下咯。再嚟多次呢一個摸住條聲帶試下咯，要震嘅呢個需要。